多謝你哋嚟睇《我們不是什麼》。大家好，我係譚耀文，多謝你哋買飛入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飾演輝仔嘅 AK， 多謝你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飾演熱機嘅 Anson， 多謝大家一場支持。想問下你係嘛？點解會入咗嚟睇戲嘅？睇呢場戲嘅？想見你。好，我嚟。我哋之前睇咗個首映啦，咁覺得好好睇，咁今次帶埋男朋友過嚟。我睇咗啦。係啊。仲有冇觀眾朋友可以分享下點解會想入場呢個導演你好，三位主角好。我睇咗導演一個訪問咧，咁我都想問下點樣去令到兩位年青嘅演員可以發揮得咁好咧？係啦，好似話令到佢哋好準，或者令佢發揮高咗層次。我覺得即係導演喺拍攝現場，即係事前當然要同演員傾到角色啊、劇情啊，佢嘅睇法點樣，我嘅原意點樣，即係大家呢個就基本要做。咁喺現場拍攝咧，我哋嘅崗位其中一位，你就要俾一個舒適啊，嗰個舒適唔係話有冷氣嗰種，令佢哋覺得係可以有一個好好嘅環境，然之後喺即係嗰個即係人其實有好多潛質嘅，個潛能潛質點樣攞出嚟啦？咁我就盡量係搞即係俾一個咁樣嘅氣氛環境佢哋啦。咁當然我哋喺一啲廠啊或者一啲私人空間裏邊咧，呢樣反而係容易做啊。但係有時喺街上邊咧，好多我哋不能控制咧，嗰啲就要經驗啦。你點樣係一個唔係你自己可以好牙擦下，亦都應該要讓翻俾公眾嗰啲環境，即係嗰啲就要去經驗去造成啦。咁我現場就係盡量希望佢哋嘅潛質出嚟。咁我揾得佢哋兩個，就自然覺得佢哋兩個係即係勝任，其實係有餘嘅。然之後我能唔能夠將個有餘出到嚟咯？Thank you。我夠唔夠大聲啊？我可以。我想問下咧，我第一條問題想問導演咧，其實點解會諗到會揾的神去做呢一個角色？第二條問題想問咁多位就係、如果係第一次入場睇嘅觀眾，你會想佢帶住咩心情或者一個咩嘅 mindset 去睇呢套戲 ？Thank you。好第一個問題點解揾的神啊？咁嗰個咧，即係我暫時唔好意思啊，暫時我未有一次同觀眾一齊睇呢部戲嘅。但係我聽聞咧嗰度就幾好笑嘅。咁咧就未睇嘅觀眾我劇透咗添，唔好意思啊。但係即係嗰度咧，咁呢個喺劇本過程咧，亦都係預期嘅。咁咧同埋我心目中咧就係希望呢一個人咧。就係最冇攻擊力，一個亦都好容易係被攻擊嘅對象。咁我覺得的神有呢個感覺，即係起碼 peace， 即係佢體質上即係佢唔會立亂打人嘅，人哋打佢唔識還手嘅咁我覺得的神有呢個感覺。另外就係的神我嚟睇嘅，即係佢係有喜劇感嘅咁所以嗰度我亦都係諗住希望有個。戲劇上我哋個 comic relief 嘅位，咁所以就揾的神咁。第二個問題就係帶住乜嘢心情入嚟睇？我覺得你冇帶住任何嘅預期或者空白入嚟睇都係 OK 嘅。但係如果係真係好想知話個戲咩咧，我即係個預告我係都花咗好多心機去搞，就係即係我想點樣即係預告。當然係一個宣傳嘅用工具啦但係我亦都好在意去 project 咗呢部戲咩嘢出嚟咁如果大家需要話有啲感覺先入嚟嘅，咁大家可以喺網上睇下我哋嗰個預告唔該。另外3位演員都分享下大主我都非常之同意
導演嘅講法啦，就係、我覺得係真係要好似一張白紙咁樣去睇戲，然後就係 take it all in，like 即係開晒所有感官，去聽晒所有配樂啊、對白啊，留意所有細節，感受成部電影啦。希望你哋中意。Thank you。同上啊，我覺得真係保持一個留白嘅心情。我知道呢兩日已經可能網上會有好多唔同嘅 comment， 或者可能睇預告片，你哋都可能會有一定嘅期待或者疑問，就保持住呢一個最 basic 嘅心情去入嚟拆解你心目中嘅疑問就可以啦。咁呢度係一套問題電影嚟嘅，大家睇完咧，可能就會變咗問題青年啊、中年啊、老年。如果大家有任何嘅問題咧，可以喺 social media 度就 tag 我哋嘅呢個我們不是什麼啊，咁我會回答嘅啊，多謝。好簡單就係呢部真係導演自己投資嘅一部電影，係香港電影已經買少見少，所以導演回獻翻俾大家香港人拍一部真正嘅香港電影，所以我亦都可以保證呢部電影一定啱大家睇。係 OK， 多謝大家 enjoy。